咁今次咧，我哋日本城買張 SIM 卡去試下先。iReborn 啊，都未買過呢個牌子，不過上網睇咧，好似做維修嘅。咁我哋今次日本咧就買5日啦，69蚊呢隻嘅。Hello， 你好，我係劉比利啊。咁啊，翻我哋而家呢個電訊狂人啦。咁我哋好耐都冇出過片啦。咁啊，今次咧我哋去咗呢個日本又做測試嘅。咁啊，今次我哋會去大阪關西嗰個地方附近。咁啊，今次咧我哋會帶3張 SIM 去嘅。咁大家見到啦，我哋有3張 SIM 啦。咁呢次咧，除咗上次嘅我哋嘅年卡 Lucky SIM 之外咧，我哋今次咧會加埋呢個日本城新出嘅 SIM 卡。咁我見到出咗1個禮拜左右，我就即刻去買㗎啦。咁我就喺5月中去測試嘅。OK。咁另外咧都去咗鴨寮街咧買咗呢個 Joytel 測試，因為之前都未測試過。咁啊，今次就帶埋去一次個測試嘅。OK。咁啊，開始之前咧，我哋介紹翻啲 SIM 卡先啦。咁啊，日本城先啦，呢個新出 SIM 卡，咁呢個咧就有10 G 嘅5天，咁啊69蚊嘅啫，我買就係啦。咁其次咧仲有4天同埋7天嘅，咁價錢有啲唔同，咁大家有興趣咧可以睇下嘅。OK，咁啊略略介紹呢張 SIM 卡啦。咁啊佢本身咧就10 G 限速，10 G 之後咧就係128 KB 嘅。咁佢就寫住係呢個 iReborn 呢間公司去出品啦，咁有埋 WhatsApp 嘅。咁啊用個網絡咧就係日本 KDDI 同埋 SoftBank，咁呢個都係3合1嘅 SIM 卡啦，大中細卡 Nano SIM 都有嘅，咁啊拆出嚟可以用噶啦。咁啊另外如果去到嗰邊，如果發覺 APN 嗰啲用唔到嘅話咧，可以嘗試熄機開機 reset 翻個 APN 就應該冇問題嘅。OK， 咁呢張卡嚟講咧，去到嗰邊咧都收到 5G 嘅。OK， 好，咁另外一張啦，呢張卡就大家應該都好熟噶啦。咁啊鴨寮街有好多呢個 Joytel。咁啊，大概賣到咧嗱，佢標價咧就128嘅，咁咧大概咧就55蚊賣到噶啦，有啲就賣60蚊啦。咁啊，用個網絡咧都係 Docomo 同埋 SoftBank 嘅，咁呢個7天無限。咁啊，過咗呢個7 G 之後咧就係 FUP 嘅 ，OK。咁呢個我應該都用過，都未試過7 G 嘅，都冇慢到嚇。好，咁第3張就唔使點樣介紹，大家都知噶啦。咁啊，之前嗰2次都有測試過。就係呢個年卡 Lucky SIM，OK。好，咁啊，今次咧我就會帶呢3張 SIM 卡咧去做測試嘅。咁日本，咁去日本邊幾個地方咧？咁你都講俾大家聽先啦。咁我哋會去咗呢個大阪嘅心齋橋、大阪城，同埋呢個臨海 Outlet 啦，係近住機場嗰個 Outlet 啦。咁啊，另外去咗北上嘅，去咗天橋立、伊根同埋姬路城，同埋京都南山做測試嘅。OK， 咁啊呢條 total 就係7個地方。OK， 嗱，咁未公佈呢個測試結果之前咧，咁我都講翻個免責聲明先。咁啊，因為今次測試都係用翻我哋自己嘅手機啦，自己 SIM 卡去測試嘅。咁如果大家去旅行嗰時發覺，咦，測試過嗰個情況唔同我測試嗰個速度喎，咁大家唔好咁介意啦。OK， 都係作為一個參考作用嘅啫。OK， 咁我都講翻少少資訊俾大家聽先。嗱，咁呢張 SIM 卡咧，我哋去到呢個大阪當日咧，我就插落去就試下測試個網絡嘅。咁啊，發覺咧呢個日本城 SIM 卡咧 iReborn 呢間公司咧，咁啊嗰張 SIM 卡咧顯示呢個10Pin嘅，咁啊即係呢個3台嘅 SIM 卡，咁啊 APN 亦都係和記嘅 Hutchison 嘅 ，OK， 但係用嘅網絡咧就 SoftBank 嚟嘅，嚇都幾特別呢個嚇，咁佢行都行到5G，係啦，咁另外 Joytel 都係啦，都係行 SoftBank 啦。咁呢個年卡咧 Lucky SIM 咧，咁啊今次發覺係行 AU 啊，用嘅 AU 網絡喎嚇，咁啊但係都唔緊要啦，都係日本網絡，咁我哋都會一齊做個測試嘅。好，咁啊講翻嗰個測試結果先。好，咁第二點咧就係心齋橋嘅，咁啊 Joytel 250 M， 日本城 SIM 卡670 M，Lucky SIM 94 M 嘅。好啦，跟住就大阪城 Joytel 48 M， 日本城 SIM 卡630 M，Lucky SIM 28 M。跟住我哋北上啦，一天遊啦，去咗天橋立。咁啊，天橋立啦 ，Joytel 31 M， 日本城 SIM 24 M，Lucky SIM 14 M。好，跟住我哋過一個再上少少，去咗伊根啦，伊根呢個船屋嘅地方，海灣嚟嘅。咁啊 Joytel 140 M， 日本城 SIM 180 M，Lucky SIM 69 M 嘅。好，咁啊再落啦第5個地方啦，姬路城啦。
咁啊 Joytel 58M，日本城先55M，Lucky SIM 43M 嘅。好，咁我哋移師到去到京都方面啦。咁京都喺南山方面測試嘅。咁啊 Joytel 啦，110M，日本城先110M，Lucky SIM 94M 嘅。好，咁啊最後一日啦，我哋去咗臨海 Outlet 啦。咁啊臨海呢個 Outlet 啦 ，Joytel 52M，日本城先41M，Lucky SIM 50M 嘅。OK。好，咁啊 total 我哋做咗7個地方嘅測試啦。咁啊做翻個少少總結先。咁大家睇個圖表啦。咁啊最快就係呢個日本城SIM卡啦，喺大阪嗰個接收啦，都有600幾 M，呢個都起咗網外，佢行呢個5G 嗰個網絡嘅。咁啊平均嗰個速度啦 ，Joytel 咧除平均咧就91 M，日本城SIM卡就200幾 M 喎，244 M 嚇。Lucky SIM 咧就56 M。咁整體嚟講，呢張嘅日本城SIM卡咧個接收質素都幾好，咁我感覺上都係幾快嘅，用呢個5G 嘅手機去做測試啦。咁啊，但係嗱，大家留意翻啦，因為佢個咩數咧去得好快，咁啊，如果佢10G嘅話咧，有機會咧，即係如果你開盡佢咧，可能幾日你已經用晒嘅，咁呢個大家留意翻。OK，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我今次嘅短片啦。咁嚟緊咧，我都會去其他地方做測試嘅。咁啊，好希望好快見到大家。OK，咁都希望大家繼續支持我頻道啦，電訊狂人啦，可以 share 俾朋友，分享翻出去。多謝晒大家支持，拜拜。